你通過個行動本身咧，你係自自然然感染到，嗰、個就係苦行啦。咁我哋可以休息翻嚟，繼續再講。OK。香港嘅民主運動由80年代中開始爭取到而家，毫無寸進。我哋簽名運動做過，絕食做過，幾十萬嘅遊行我哋試過。嚟緊係新民主運動嘅新階段，帶嚟新嘅希望，希望都帶嚟新嘅轉變。盡快實現真普選，廢除功能組別。借助呢一個變相公投嘅機會咧，一人一票，等大家可以平平等等、直接了當去參與表決。我要透過呢個公民投票嚟一次直接民主嘅機會，俾香港市民發聲。呢個唔係一場遊戲，呢個唔係一場 show，呢個唔係一個兒戲嘅玩意。而呢個更加重要嘅就係呢一個係一個人民力量嘅顯示。香港人係有角色嘅。我哋暫時唔知道人哋會唔會派對手，但係我哋絕對咧係期望係有一場精彩嘅對決。香港人往全力支持5區公投。我哋民主派嘅朋友咁多年一路走來，喺呢個關鍵時刻當仁不讓，做應該做嘅事情。點解仲係揾佢唔到嘅 ？MBS 實德金融集團提供證券、期貨、外匯及黃金交易同投資服務，每一位投資顧問都時刻竭誠盡心，為顧客提供優質及專業服務，用心實現理想。其實喺市場嗰度咧，就真係潛在風險，就係話有個別啲股份咧，其實累積升幅都好大，而如果要調整起上嚟咧，都可以好驚。其實都有喺節目度提過下啲內房股啦。咁我都講話，國務院總理溫家寶喺常務會議嗰度明確講到話，要內地嘅房地產市場需要降溫。分析上午市場動向，預測未來大市形勢。金利豐證券研究部董事黃德基先生，逢星期1至5中午12點半，金利豐午間財經通訊準時為你帶嚟第一手財經資訊。太平山下事事關心，知無不言，言無不盡。Q 仔、季思傑、李家豪智取太平山。翻嚟第3節嘅智取太平山。係啊，而家講緊點解嗰個即係苦行。即係呢一個咁嘅行，即係初初第一次聽我都唔知係咩嚟。你應該記得咧，就係呢個10月18號之前咧，我哋連做咗幾個禮拜講高鐵啦，係咪？到最後動員嗰陣時都揾過葉寶林上嚟啊。當時佢講苦行，我都唔知佢講緊乜。雖然嗰晚做完之後咧，我都有落去見到人開會咁，見到幾個細路。喂，嗰時其實冇人理喎，一樣照喺度行喎。半夜3更嗰時成12點，一樣自己喺度行。即係話佢哋嘅行動咧。係好真誠，同埋佢自己相信自己係做啲咩，唔係做戲嘅，即係唔係好似即係民主黨嗰啲走去絕食嗰啲，即係做俾人睇，調轉面就可能翻到屋企飲湯嘅啫，唔係嗰種嚟噶嘛。咁而且第一次號召啲人去10月18號嗰陣時候咧，喺5區苦行嘅時候咧，佢哋途中都受到好多即係冷嘲熱諷啦，有好多人都話佢黐線戇居。但係因為個行動佢哋咁專注咁誠懇咧，其實講真呢個行動咧，其實某個程度帶有一定嘅宗教嘅色彩。如果你大家我唔係教徒啊，但係我都去過即係教堂去過咧，即係聽人哋嗰啲做法事嗰啲咧。喂，原來真係有用嘅，你自己試下。即係如果你一個苦服咧，即係你呢個咁嘅動作咧，對呢個人嚟講咧，其實嗰個行動本身係其實真係好神聖嘅。即係你係一個即係放下晒自己嘅身段，即係真係變成好謙卑。係啊，嗰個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嚟嘅，即係對一個人嚟講。特別我諗對好多啲即係青年啊，我諗各階層嘅人都係有即係後生仔，所以你睇到後來個感染力越嚟越強。每一個加入嗰啲人咧，都覺得自己係做緊一件非常之有意義嘅事。咁所以變咗呢個係打動到人心咯。你諗下嗰個，你如果你運動要持續咧，要有張力咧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所以如果我哋跟住要再推人5區公投嗰陣時咧，其實除咗個理念咧，即係講得好清楚之外咧，因為呢個世界唔係有陣時咪淨係講道理㗎嘛。即係有陣時係有理說不清，有陣時係都要有個感性嘅層面，即係要觸動到人心啦，咁你就會令人覺得好有感召啊！係呢個亦都唔係一個策略上嘅考慮咯，而係話你即係其實係真係咧，由人係要由內心裏邊咧，係同佢相信嘅嘢咧
係結合到係嘅。係啊，同意。咁嘅時候咧，即係佢嗰個動力咧就係好強係啊，即係譬如我哋教學生咁樣讀晒咩文化理論啊，好多冇用年好難鼓動佢出嚟。但係今次咧，哇，係佢哋帶頭叫翻啲老師，你一定要出啊，我哋快啲落講個例都係啦，嚟出嚟啊！你中三學生叫我老豆去，係啊係咪？同埋係啊你講你睇到點解？即係你以前嚟講，你政綱號召咧，一話衝，啲人就走晒咧，唔會跟你嘅，係咪先？但係嗰日唔係喎，你叫佢上16號都係咁啊，又照上，西裝有，係咪？你叫佢即係呢個宇宙大苦行，即係包圍立法會又照做，係幾有秩序，幾有，即係因為嗰啲人係好，即係已經係即係接受咗呢個信念啦，佢自己知道自己做緊乜啊嘛。我同埋唔好你講，你講。即係一方面係咁樣信念啦，同埋另外一方面，我諗佢自己嗰個經歷啊，或者係佢嘅經驗咧，或者佢自己有啲嘢咧係撻着咗咯。係，咪所以你咪解釋到咯？嗰晚3個集會裏邊咧，係啊幾多人起身真係講自己嘅故事啊！係即係講到即係覺得自己點解，即係個個人嘅處境都唔同啦。點解由到唔知到即係咁熱情投入？喂，已經係一個，如果你革命嘅意義咧，其實唔係淨係話即係改變外邊嘅世界，同時改變自己噶嘛。即係所以嗰個即係，所以我哋講咪講笑啦。即係到813度嗰陣時候咧，阿蕭同明偉喺台上講：喂，今日我哋解放咗台呢個中環，真係嗰一刻咧，起碼嗰晚嗰2-3小時咧，其實中環真係解放咗。中環原有嘅價值係改變咗，每個人都喺度咧就係非常之自由自主，即係佔領咗呢個空間，即係。又可以，所以點解會出現嗰啲群眾自己自發，即係諗到啲遊戲去玩啲差佬嘅玩差佬，其實一個挑戰一個權力嚟噶嘛。如果用下女大佬，你而家都係挑戰緊衝擊緊佢㗎，衝擊佢咁喂，我想問，但係呢個衝擊係打。女大樂係咪現場㗎？女大樂佢自己喺現場。我真係好想知。大家即係網友可以證實，我就好留心，因為我幾日咧即係全場喺度嘅，我發覺咧。嗱，呢樣嘢就好簡單啦，一個人係咪真係關心呢啲事咧？佢支唔支持係另一回事。如果你作為關心香港嘅人咧，我發覺喺當日咧，我見到好多幾廿年好耐冇見嘅人都見到，因為任何人即係關心香港愛而可以社會，你一定正如6四，你唔會唔到噶嘛。係，但係咧，應該嚟嘅人都嚟咗啦。係啊，應該人都嚟到。如果冇嚟嗰啲咧，除非真係好唔得閒或者係自己嘅事咧，如果唔係咧，佢係冇心人。大澳啊，黃慧琪喺大澳跑出嚟。起碼咧，我就唔會見到啦，就係即係呢排經常嘅評論家，我見唔到蔡子強，唔知有冇人見到啊？係嘛？咁啊係，因為好難辨認到佢出嚟嘅喎，好難辨認唔到佢出嚟嘅喎。好簡單啊嘛。不過咁，我都會見到女大樂。不過我哋馬學嗰日就有人見到。不過我哋會即係話俾你聽，會嗱，即係有啲人會覺得，誒萬幾人你點見啊咁？唔係喎。但係通常咧就係佢哋咧就一定會行到去咧最前嗰度咧去觀察嘅。咁但係我哋咧就啱啱喺嗰度，但係真係見唔到佢哋。起碼阿但係肥仔我見到啦，係啊，吳俊雄啦，係啊，我哋見到佢啊。佢都係去有好多你譬如幾廿年都冇見到許平啊啲都見到。阿方蘇都喺度喎。係方蘇全程都即係好盡好多即係喺度，好多人喺度。即係以前啲即係都話即係應該去，喂，甚至連咧，即係可以話俾你聽，有個民建聯以前係盤古係無派，吳國咩？吳咩話吳少華，係以前係老左派嚟嘅，即係而家加入咗民建聯。佢都喂，佢作為唔係佢係不嬲都係咁戇居係無派嘅，但係佢作為一個人啊，佢其實都係關心，佢都我都見到佢，係咪？我覺得有陣時咧，就無論你自己嗰個所謂政治信念或者係乜都唔緊要，你要加入邊個黨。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知識分子，尤其是咧，即係一路咧都係話所謂關心香港或者係成日都議論呢啲咧，而喺現場見唔到佢啦。其實係説明咗一個問題嘅，因為佢自己心虛咯，佢唔敢面對群眾，佢驚見到傻人俾驚俾人靴啊嘛，或者係見到啲即係同佢同輩嘅朋友裏邊，可能即係同佢辯論質詢佢唔好意思，唔知點面對，咁都俾個 credit 佢啊嘛，起碼。女大樂我咁講啦，即係我哋可能見唔到佢，我哋可能見唔到佢，咁就但當然如果佢去咗咁咪最好啦。但係女大樂篇文就令到學生但係咧，無論佢去咗定話冇去咧，我即係一睇完佢篇文咧，我其實。只係諗到呢樣咁樣嘅嘢。不過有樣嘢係真喎，因為記者話俾我聽，因為點解自從佢上個禮拜日唔係講過話要求叫啲後生仔唔好咁激進，應該同建制妥協。之後咧，記者係揾唔到佢，係刪咗電話係揾唔到佢。不過我咁啊，説明咗啲問題嘅。其實咁如果你真係好信你自己講嘅嘢，咁點解唔可以面對佢？你應該爭取機會講多啲。我見到啱啱去咗 conference 咧，我見到有個年青人佢喺 Facebook 度寫咧話，中大嘅女大樂已經唔見咗啦，呢個係對面海嘅女大樂。我感受到嗰個學生嗰種心痛啊！係啊，作為即係離開咗中大。不過我都同意嘅，因為港大不嬲都係反動嘅，反動好多。